一唔係佢咪啱咯，真係啊！呢個識聲啊！邊個㗎嗰個？你要佢哋你買就係啦。我哋成個自由隊成。第一個嚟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啊，第一個到呢度。有機會，有機會就試下。早晨。或者咩做幾次？Uncle 咧，係咪幫手影下我哋？喂，Uncle 嚟。你影咩相？影相啊！啊！好啦，今日先蒲頭。唔得閒啊嘛。冇咯，有佢。唔係我哋嘅垃圾唔好啊！唔係，今朝我先執咗佢。我喺度揾。喺度掉。好啦，起步啦。5蚊件2蚊店啦，早晨。呢個冇車啊！咁多面啊！唉，辛苦你啊，舅父仔。唔使啲 friend 有獎色啊！唉，係啊。兔仔就話地標啊！乜都做啊！啊，打雜。早晨啊，Uncle。Hello。早晨。光哥，你行到咁後嘅，光哥。今日行得後咗。嚟，偉哥，對，這樣1、2、3，走，上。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加油！呢啲係我最容俾你啊！天起碼個天聽得到啦，你又聽到我聽到啦。即係走咩我哋？真係膝頭哥係啊！但係有個有格，因為你有選擇。但係佢就唔教咗佢喺度咧，不過你個差唔多嘅。唔係啦，因為佢嗰啲即係幫人拉筋嗰啲運動員啊，可能好，我哋又學下嘢先，學下 CY， 拍片。阿立哥咧見到鏡頭咧就好快㗎啦。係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健步如飛啊！邊個阿立哥唔行得啊？係啊！一路行一路唱歌添啊，頭先。阿哥背囊太重啫。加油！我就冇氣啦。啊，真神啊！唔該晒。唔使，如果你冇氣，點會行到上嚟咧？喂，CY！係早晨。
喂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加水就有，加油就冇。油等仔。好啦，你個咪啊！我哋兩個行程先起步。嗱，拍檔係啦，留翻一行車俾車行，因為呢度有車嘅。有旅行隊成立嘅16週年紀念。咁如果買咗飛嘅，今晚早啲到嚇。咁有麻雀打，有 K 唱嚇。我諗佢4點零鐘可以交個場俾我哋㗎啦。咁你唱 K 你早啲去，佢會有開個咪俾你早啲唱都得嘅。如果打麻雀，佢起碼都要3點半先開到台嘅。你又要早啲啦？我會早，我實早嘅。我早啲嚟迎接你阿張啊嘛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呢排雨水太多啊！我哋原本大隊咧前面有一條郊遊徑上去接翻龍門郊遊徑嘅。琴日嗰場雨都幾勁㗎嚇，全班係剩70幾毫米嘅。咁我哋揾條短啲嘅，我哋會去到第二直街嗰度跟阿立哥嗰條以前行小組嗰條，去到第二直街側邊嗰度車嚟啊！呢個龍門郊遊徑，咁咧有車啊！阿哥喺第二直街上去接翻龍門郊遊徑，就轉左嘅嗰條龍門郊遊徑，就去到馬路側邊嗰度咧。如果你行馬路又得，轉左邊嗰條小郊遊徑又得。咁到時由阿鋭哥自己揸主意啦。阿鋭哥就會由嗰條郊遊徑帶你哋去到川龍。咁你哋大隊可以喺川龍嗰個燒烤場大休。咁我哋阿鋭哥同埋阿光仔咧，就會帶你哋去到嗰個位置就散隊。咁你中意坐小巴又得，坐巴士又得。咁或者你中意自己識路嘅，就由蝴蝶地落荃灣咁就得嚇。咁你嗰啲要自己識路，因為我哋啲領隊去嗰度當散隊㗎啦。咁你想大休咧，就喺燒烤場嗰度大休嚇。咁你飲茶咧可以去荃灣好多間嘅，唔使賣廣告㗎啦。可以成日都去慣嗰間咧都 OK 嘅嚇，都好易揾位嘅。而家飲茶真係好容易揾位嘅。嗱，咁記住啦，今晚紅心仔咧。出隊出去酒樓嘅時候，個個都着紅衫啊！長袖短袖人，你咁有每個人都有最好着長袖啦，因為點解有冷氣嘅？你中意着話嗱，影完相你着乜都得。你帶套嗰啲踢死套去帶又得。阿富哥着踢死套㗎，翻屋企梳靚嘅你頭先啊！咁嗱影我哋最好咧，紅心仔最好啊！6點半之前到啊，最遲。如果你做好嘅，最好嘅咧就6點骨到。咁我哋影完相先切蛋糕，咁咧就 OK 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6點半嗱最遲就要切蛋糕，切完蛋糕跟住影集體相，或者到時咁啊，睇下你哋啲領隊即係到心嗰個到唔到得齊啦。最好睇影張，次次冇一次影得到成張集體相，係啊，好難㗎啊！因為我哋山林有一個45週年嗰個年刊啊，我想揾呢張全體合運都唔得，都要分2張先至出嚟曬啲領隊啊！好啦，咁又行埋啊，嚟到呢度嘅啫。嗱，記住啦，行下走下，飲下水，睇下風景啊！咁我哋就唱埋呢部歌起步啦，1、2、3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長神兵聲威壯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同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自由領隊知方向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我哋跟住阿富哥慢慢起步啦。好啦，慢慢嚟啦。睇住睇住，唔好行開。帶你落個雨嚟。早晨。
非常。阿瑞哥係咪有4公里啊？OK，加油啊！加油！好，繼續上。慢慢行，路滑啦，小心啲。係啊。係啊。對啦。泰哥。繼續。撳佢啊！得啦得啦得啦 ，OK。唔係咩叫放飛機啫？好，落步。放你飛機。係啦，我未放飛機咯。係，Uncle Yang上嚟，經理上嚟，係，好預備，準備，1、2、3，再嚟。好啦，今日打算喺度，仲有幾個船啊？大休完就散隊㗎啦嚇。去鄉下行到嚟嘅嘢，有冇啲心機㗎？想點頂？你知唔知啊？喂，我仲有我啲汗咁鬥住嘅，啲女係咁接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講。落到川龍。係啊。